早生堂 15th Happy Anniversary。嚟到呢個咧靚人靚景異鄉為你嘅尊貴午餐嘅茶聚，點解今日咁特別嘅日子咧？因為就修身堂咧不經不覺15歲15週年啦，修身堂 Happy Birthday，俾啲掌聲嘅話，我平時生活裏邊睇最多嘅係你哋寫嘅，所以其實我係你哋嘅 fans，咁所以變咗我都要同你哋影相，咁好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。